咦，大家好，好耐冇錄片整嘢食啦，因為我爸爸對佢照顧得實在太好啦，所以今日咧就叫佢唔好煮嘢，等我煮。咁我今日咧會整啲咩嘢食呢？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下英國嘅超市買到啲1kg 嘅雞髀，2個2毫半啫，西芹即係0.75p 啫。咁究竟呢兩樣嘢加埋可以煮到啲咩嘢呢？由於時間嘅關係，嗰個雞髀已經切咗個肉出嚟啦。咁我係唔會嘥咗呢嚿雞髀骨同埋嗰個皮嘅，因為我會將佢嚟煲少少湯飲下嘅。冇錯，個雞髀骨已經俾我抌咗落嗰個煲度煲緊啦。為咗好味啲咧，我係會加甘筍落去嘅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佢已經滾咗啦，現在係時間加呢個甘筍落去啦。然後就可以讓佢繼續滾啦。今晚咧我自己一個人食飯，所以都唔會落晒西芹，落2條就夠啦。其他嗰個會雪翻佢。翻煲湯先，咁啊煲得幾好㗎，係啊。完全唔記得咗，尋日有個隔夜湯喎，咁啊唔嘥啦，車埋落去啦。薯仔番茄嚟嘅呢個。倒埋落去就會變咗做有雞肉味嘅雜菜湯啦。鏡頭一轉又講下我嘅西芹炒雞柳先。呢個係嗰個雞髀嗰個肉，即係整碎咗，跟住即係唔係即係切條咯。雖然不過唔係咁成功，不過總之容易夾啦陣。呢個西芹切一條啦。咁我現在就想加啲調味落去嘅，嗰啲雞肉就加豉油豆粉糖啦。冇錯，我係斷估嘅。咁係時間咧就要開火，加啲油，整熱隻鑊先。好啦，個鑊熱得咁上下咧，係時間要加嗰個雞柳落去啦，已經醃咗個雞柳。首先就炒熟啲雞柳先，好，看似唔係太樣衰喎，一陣試下食就知好唔好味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嘅雞髀骨雜菜湯啦。好，呢個煮好啦，就係我嘅西芹炒雞柳啦。好，今晚我嘅晚餐。